呢套就係好多七人車都中意裝嘅 Bester Sport 老底彈弓。今日呢架咧就係 Stepwagon LP8。頭先轉咗個彎咧，覺得點樣咧？頭先有個 S 彎啦，個感覺上會唔會就飄完呢邊又飄嗰邊咁樣咧？唔會，一入晒。OK， 係反應好，即係可以捉得住嗰個彎嘅，keep 得住嗰條 line 嘅，好嘢。咁啊 ，Bester 彈弓嗱，咁啊淨係換彈弓啫喎，避震機用緊原裝嘅啫。咁啊又會有呢個效果啦。咁呢一部咧就 Honda 嘅 Stepwagon 嘅 LP8嚟。過濾震盪都做到啦，操控感啊嗰啲譬如話轉咗彎啊、修正啊，都容唔容易啊咁樣？係容易咗。好，修正係好快。好，明白。舒適性又 keep 到啦嚇，咁呢套彈弓真係點解咁多七人車會裝咧？就係呢個原因啦。好啊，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嘅，可以 WhatsApp 翻俾我哋63409933啦，電話27807943就得㗎啦。我哋就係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。